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到呢個嘅咩 server 啊 ？Cool Slime 唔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 slime 嘅 server 嚟嘅。邊個過嚟殺佢？我有附魔劍。咁我哋，哇！咁我哋而家咧我見咗係咪衰咧你？我而家隔離有 With，Hello， 再隔離有 Hello， 我係 Slime。再隔離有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屈生。Hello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係嚟到呢個。我哋瞓咗覺先。喂，等埋啊！我仲係。咁我以前我記得咧，我就係喺度起過一間屋嘅。嗱，我好保存過去㗎，我冇打爛過你啲嘢。我記得有人想打爛我啲嘢㗎。我道門又冇咗嘅。係我打爛咗嘅。我瞓唔到覺啊。點解咧？瞓唔到。好叻。瞓到啦，瞓到。好叻啊！我哋咧整蠱咗，跟住拎晒你啲 diamond。嗯？我哋本身諗住咧拎晒呢啲 diamond 嘅。你做乜啊你？喂，唔好咁啊喂！頭先佢都好合作。係咪上面有床㗎？唔知喎。冇啊！你過嚟我間屋啊！我同你媽鋪收到。孖鋪。嗱，我個真正名咧係叫 Carlos 啊。係啊。所以咧唔使隱瞞嘅。係 UC Craft 隱瞞。係啊 ，UC Craft 好中意隱瞞自己啲事。快啲啦！唔可以打快啲啦！要開始拍片啦！快啲啦！過去快啲啦你！喂，又係剩翻張床俾我啊！邊個拎咗啊？快啲啦！你唔好整嘢啦！喂，做咩打我隻 WeFood？ 喂，有 WeFood 啊，停啊！喂，快啲啦！我哋要瞓覺㗎，應該瞓完都聽朝啦，係咪啊？快啲啦 WeFood！ 邊個偷咗張床啊？阿蕭一心咯。終於瞓到覺啦，我哋。喂，做咩啫？好啦，我哋而家雞。你唔係入廁所瞓覺啊你？你真係喂，你做？點解冇咗呢塊？點解而家仲係夜晚嘅？瞓覺，快啲瞓覺。哇！咁快有2分鐘喎。中陷阱。等陣先啊，各位，我要起翻啲嘢，因為咧我嗰次咧發脾氣咧，跟住打爛晒我所有嘢。你自己知就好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參觀啊 WeFood 啊，唔係 WeFood 啊 Slime 㗎。我哋去參觀嗰個熔岩柱先啦。嗱，首先我上一集都講過啦，最得意咧就係呢個人仔，好似呢個嘅 Alex 啊。我拎咗上去啊，等埋啊。I am a Peppa， 好得意啊！好核突啊！我哋跟住就係有呢個㗎，仲有多隻，就係呢個嘅 Freddy 同埋呢個嘅唔知咩人仔。哇，好核突咯，隻 Alex。我記得咧，阿卡路士咧，佢係整死嗰隻狗咯。Hunter Junior 呢個係。係啊，呢個 Hunter Junior， 我覺得係太煩啦，成日都要我餵嘢食。嗱，呢間咧就係3間屋啦。你可以入去啊你？咩啊？嗱，卡路士睇唔睇到？等先。啊，好痛啊！等陣先，我要做導遊啊！我要整翻好啲嘢，我要。唔使啊，搞掂啦，講晒啦。未講晒。做咩未講？我哋首先喺我間屋度講啦，各位人啦，各位人，我哋嚟我間屋先。Hello。唔好打我啊！媽！會打你嘅，都放心啦。哎呀，sorry，你打我高燒。我係 UC Craft 打我哋邊個？好啦，我仲入唔到嚟啊！佢入咗嚟啦，好，我哋參觀先。喂，做乜啊？打交啦！開門啊！真門啊！嗱，呢度係個廚房啦。喂 WeFood 你再講要殺晒你全部啊！你做乜啊？大翻好
排到。大哥，等先。你哋過晒嚟廚房先，過晒嚟廚房先。你要廚擺翻人頭。都唔知你個廚房喺邊。喺呢度。哦，呢個係即係呢個係即係低級劣質廚房。呢個係開放式嘅廚房。冇得嘢食。開放式做咩冇拎晒啲嘢食佢啦？ OK，我拎少少。呢個係開放式嘅廚擺翻啲房。嘢啊！ OK。由於後面有嚿木，同埋周圍都係用木起，咁所以小心喂，仲有啲 pork chop 嗰啲擺翻啦。小心着火，所以小心着火。你快啲過嚟啦！我呢啲係保管，遲啲我冇嘢食，我先拎㗎咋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參快啲啦，擺翻觀。啲嘢係啦，啱啱先入翻嚟嘅。我都出到你打人啊！冇啊。我哋而家繼續唔好嘈啦。仲有咩可以介好紹咧？多嘢嘅。哎，嗰度有間屋喎，我哋行過睇下你擺先。翻所有嘢，附魔全部擺晒。拜拜。我哋而家去一間唔知咩屋度睇下先。你去咗邊啊你？去咗一間山頂屋，邊度啊？對唔住啊！山頂屋。係有一個哦，農場嚟嘅呢嚇農場，咁奇怪，未見過咁奇怪農場。好清啊！呢度啲水。係咯，好清。哦，係喎，動物農場喎。OK，我哋而家繼續走度。我揾咗好耐啦呢啲。哦，原來咁。我哋而家跳落去。嗱，我哋而家講咗我哋間屋啦。嗯哼。我哋講咗我哋間屋個農場。好，UC Quest。好。我想起間屋得唔得啊？一間先啦，講埋先啦。好靚啊！個農場。跟住之後， sorry。呢度係有個名啦。 Hello。嗱，小心呢度有個窿仔㗎。開門啦，姐姐。呢度有個窿仔。喂，我未過嚟啊！你小心觀眾唔呢度有個知。窿仔㗎，小心。我過緊嚟啊！冇人邊個有個知㗎。窿仔啊？呢度。咩啊？窿。邊度啊？我用岩嗰個位，揾翻用岩柱先。我用岩柱啊，係咪好型㗎？其實用岩柱。I am coming。我想問咧，Minecraft 游水快啲定行路快啲？行到啦。好明顯行到。嗱，呢一個咧係我第二最大嘅。做乜揾咗呢個鐵人喺度？呢個係第二最大嘅 project 啊！如果你睇 Oh my god！第四，邊個叫你跳啫？係啊，呢個一個係好大嘅 project 啊！打死我，打我上天。咁呢個 project 啊，我整咗呢個咧就整咗2-3個禮拜啦。跟住之後，嗱，我全部鑽石咧都喺呢度揾出嚟。呢度跳舞室，我都係呢度跳出嚟嘅。喂，你做乜刮爛咗啊？我掘㗎。啦啦啦！集體死亡。班友黐線㗎。好，跟住之後我哋參觀完呢度啦。喂，快啲啊！仲邊度參觀啊？嗱，跟住之後呢度係我條火焰絕招啦。火焰姐姐，呢度啊，好核突變態啊！呢個係火焰絕招啦。跟住之後咧，火焰姐姐，Hello，火焰姐姐，我嚟錫你啊！變態成班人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咧就係農場，呢個真係農場。水姐姐，快啲過嚟農場啦！好，而家飛咁過嚟，唔係飛係跑，一爛去，講姐姐，呢度係個食物農場啦。耶我啲嘢得唔得？耶耶，咩啊？咩事啊？你開箱。快啲啦！你要擺啲嘢打人啊！會出多。唉，早知唔打。你做咩跳上去啊？咩啊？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咩事？哇！有西瓜喎，俾我。唔好喺度搗亂啦，可唔可以？我知道咯。因為呢個係快風冇聲。十塊風冇。
住仲有咩要拍啊？呢度我係水怪，哇！邊個落嚟？呢個係水姐姐啊！係，仲有座塔未介紹。哇！好出名咗啊！係啊，呢度係有嗰個噴水池。呢個係石姐姐。呢一個咧係觀塔嚟嘅，呢個係。石姐姐你好。呢個係觀塔嚟嘅呢個。耶！死㗎跌落去。整翻一間。呢間就係 Carlos 嘅屋啦。呢個唔係我間屋，呢個係嗰啲化學室。化學室啦。咩啊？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我有狗仔啊！我中意啊，俾我啦。㗎。 Hello。我想拍怪蛋。嘅咧。啊！喂，冇打佢啊！佢喺度打我。請佢食嘢啦。哇！請佢食蚊蚊啦。啊！俾打死！乖乖乖乖乖！四隻狗殺咗我啊！曳狗。咁我哋依家今集就咁殺咗佢先咯。喂 ，Fred 都你做咩殺狗？啊！邊個打我？殺死佢咯，咁真係。冇啦 ，Fred 都你乖啦。Fred 都死咗喺山出嚟死咗啦，放心啦。喂，做咩啊？做咩殺死隻狗狗啊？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先，仲有冇嘢拍啊？冇啦，冇咩。冇啦。仲有好多。咁繼續咯，仲有隻獅子頭，跟住仲有咩啊？喂，邊個整着火啊？咁我哋而家繼續啦。係啊，我哋翻嚟啦！我唔會俾你。邊個啊？喂，邊度仲有嘢拍啊？你過嚟有個迷宮度啊？邊度啊？哇 ，Fred 都偷咗你好多嘢啊！邊度啊？我都冇偷嘢。我殺死咗之後就有你咗。邊度迷宮圖啊？呢度我塊牌後面咯。你塊牌？你Carlos嗰塊牌後邊咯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你有冇試下你嗰個水啫啫度啊？水姐姐，我嚟啦！水姐姐啊！呢個唔係水姐姐。喺邊度啊？呢個係水瓶啫。過嚟，你點上去㗎？你過嚟啊！所有。Oh my god！跌咗。你哋佢會打我㗎啊！唔係啊，教翻黑魔啦！哇！死！原來原來係佢殺。報仇！我哋陣間再翻嚟。哇！黐線嘅。我哋翻嚟啦！咦？唔好打我！死啦！喂！啊！你咁都死？喂！做咩拍啊？喂！哦，呢個係。跟住後邊咪話佢有個迷宮嘅。呢度有個迷宮嘅。我見到。哇！係喎，原來有個 tree house 喎，原來我而家望上去。係啊，呢度有個，呢個係 Tree House Hotel，我未 show 呢個。係啊，我哋一齊上去先啦。我想去睇迷宮先喎。我想睇迷宮。先啦。哦，呢啲迷宮，但係啲人一打人就唔得咯。咁光。我企上去咪得咯。哇，好光啊！你睇好殘眼㗎。嗱，我哋唔嘥時間玩個迷宮啦。嗱，呢度。我到咗啦。呢度最主要咧。做咩你喺下邊？我又搞掂啦。Hello。係啊，係咁㗎呢個。喂，你做乜刮爛有啲樹葉啊？去咗邊啊你？We very good。去咗邊？你又搞亂
以 feel 到邊度？Break the block above the ledge。呢度。喂，唔好殺啊！唔好殺！唔好殺！咩事咩事？唔好殺咩啊？我哋係咪而家去？呢個係正常嘅，呢個就係。我哋而家去樹啫，樹啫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嚟到呢度啦。C Y 生你出咗嚟。不如呢個 server 就叫雀雀。快啲啦！我哋要嚟呢度啊！最主要係架雪糕車啊！邊度啊呢？度啊！你哋出晒嚟先啦。出晒啦！哎呀，出唔到。你用 Silk Touch 嗰啲 pickaxe，唔該晒。哇！真係。哇，雪糕車自己啊！起㗎。係啊。我幫你打過去。打過去。我打過去，打我過去，打我過去。你企喺度。啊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嗱，我哋今日跳，打我，爺爺。你做 customer，你做 customer。OK，我打你個，我打你個。唔使，我有方法。我拍 call 佢。你得啦，我嚟啦。雪糕車最樣衰。邊個要雪糕啊？就快你哋過啊嚟啦！啊肥豬喎。你要咩雪糕款啊？你哋。同阿咩都一樣嘅。喂，唔好過嚟啊！泰山啊頂！打豬神把手。cut 片得唔得啊？唔得。拍到呢度先得好嘛？我哋今集就係咁。因為而家咧好混亂啊，所有人咧。係啊，所有人都好黐線啊，因為今日好興奮啊。啊！黐線啊！好啦，跟住之後我哋下一段片咧就係玩怪物彈珠。好，係咁先。好啦，拜拜，記得訂閱我。